大家好，我係 Annis， 又嚟到活得自就行啦。上一集我哋同大家講咗，原來手指有好多嘅穴位。今次想介紹多個手指嘅穴位按摩，佢就叫做雙陽穴啦。雙陽穴係手陽明大腸經嘅井穴，雙陽穴係食指指甲尾端旁邊嘅位置。我哋而家可以喺度輕輕按壓下。雙陽穴嘅功效係包括清熱解毒、利咽止痛、對肺熱、熱病所引致嘅咽喉腫痛係緩解嘅效果。其次呢，就係通便導滯、促進消化，專治因緊張、熱結導致嘅便秘。按壓有助腸道蠕動，緩解腹痛。建議呢個雙陽穴穴位按摩，每日可以按壓2至3次，每次1至2分鐘。今次就介紹咗呢個雙陽穴穴位按摩俾大家啦，唔知大家覺得點呢？如果大家係鍾意嘅，就俾個 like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哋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